大家好，我係肥拔。咁今日就唔用普通個開場啦，因為坦白講句呢，今日呢條片呢，我係 expect 冇人睇嘅。咁相信而家好多香港人都會同我一樣啦，咁知道大埔嘅大型人禍啦。咁放心，我同呢件事係冇關係嘅。咁好慶幸啦，我最近同大埔有關嘅就係黃妹啦。咁佢都係住廣福村嘅啫。咁佢都已經打咗電話訪問佢，即係慰問佢咧。咁佢個影響都係輕微嘅。咁就都不幸，但係知道香港嘅大不幸，但係都感恩啦。就都唔知講咩好。咁今次其實錄呢個片咧，就唔係俾大家睇嘅，係俾我自己揀抹嘅啫。因為坦白講句咧，我覺得我自己連唔開心都冇乜資格，因為我唔係大埔嘅人啦，亦都冇親朋戚友同呢件事有關啦，係啦。但係我都好唔開心，咁所以想錄低啲嘢，就係呢幾日我自己嘅心入邊諗乜啦。咁啊，都係俾自己睇嘅啫，冇打算俾任何人睇。所以呢條片我亦都唔會做任何嘅後期製作噶啦。咁啊，分幾樣嘢嘅。咁首先講下當日啦。咁當日其實我當日咧，即係好衰咁樣講咧。當日我係未知道件事之後，係反而覺得係幾好。我仲同自己講啊，我嗰日係放假，發生個人禍嘅時候嘅初嘅第一日，我係放假嘅。我嗰日仲好慶幸我自己幫屋企，因為大家如果睇之前啲片都知道，我發生咗好大件事喺屋企。咁就但係完成咗，即係其實呢件事都要處理成年幾兩年啦。但我就做咗其中有3件好重要嘅事。其實當日我諗住預做一件事嘅啫，我仲讚自己，哎呀，肥拔你好叻啊！應該要讚下自己啊！我仲走咗去特登鋸個貴嘅牛扒獎勵下自己添。然後翻到屋企，今日見到電視又話大火又成，我都因為其實香港呢啲大廈大火都發生幾次嘅，咁啊冇乜在意嘅，仲見到個直播睇下先。咁然後就當然同大家一樣啦，越睇越唔對路，越睇越心慌，越睇越驚。咁呢個就係第一次接觸呢件事嘅心態啦。咁當日咧，因為其實我有玩小紅書嘅，即係我呢啲賣港求榮、成日北上消費嘅死港豬，我一定就有玩小紅書嘅。咁當日咧，其實我小紅書我係 post 主要就係 post 我另外一隻由電子寵物嘅。其實一直我好想介紹俾大家識嘅，但係我諗而家唔係做呢啲嘢時候啦。咁我就上小紅書就講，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 po 咗香港電台一個警方已經拘捕咗幾個建築工程嘅涉案人士。咁我就因為我已經開始見到小紅書開始講話賴啲捉到噶啦，嗰陣時係啱啱開始啫。咁我就已經 po 咗佢，咁po 咗香港電台嘅相啦。咁然後就大約意思寫咗一段少少啲嘅文，就係話希望唔好做無謂嘅指指點點，唔識唔好出聲。咁如果去到今日11月30號，相信大家都明白，我應該立即俾啲網昆噴死啦。但係坦白講句咧，過咗2日先開始噴，係將噴到溶咗咁滯。咁其中咁坦白講句啊，網軍可能有人控制又好，自己翻開大玩都明白。有啲人咧係有分兩種嘅，一種就係有任務嘅，另外一種都係唯恐天下不亂嘅。咁香港都有呢啲人，咁所以就理論上唔應該太過上心嘅，但係我做唔到，我真係做唔到。其中有2句説話咧，我覺得係黐線嘅。我冇諗過，因為人類可以打得出呢幾隻字，就係大家講緊個捉嘅問題嘅時候咧，佢下面嗰句就係：反正不是我們的地方，你們隨意。第2句係仲 hurt 呢句，尊重，祝你們薪火相傳。
我冇諗過可以講到咁嘅地步。咁啊，呢個繼續啦，然後當然都繼續發酵啦，甚至我估唔到咧，就除咗小紅書，咁小紅書係大陸噶啦嚇，咁大陸對香港嘅好係真係好啊，我唔係話曲線啊，同埋對香港嗰個想香港死嘅惡意，喺小紅書你哋都睇得好清楚。所以點解我都會玩小紅書嘅第二個原因就係想了解一下大陸人對香港嘅諗法。咁但係跟住之後咧，其實我都有玩 Fact 嘅，但係就平時都係 CD-ROM 多，因為都係 Facebook 連落去嘅啫。咁啊，見到有好多熱心嘅人啦，亦都有好多傷心嘅人啦。然後當然亦都見到亡軍啦，有可能係話都係繼續圍繞住隻支竹啦。我唔知支竹同佢哋有仇，有知點解佢圍繞住支竹嘅。好啦，咁啊，跟住講呢一件事啦，然後就講我心態啦。首先講咗嗱，咁都係嗰句啦，同我冇乜關係。除咗我係香港人之外，我仲係一隻港豬，我唔夠膽叫自己係香港人。咁但係點都好，我同咗我自己嘅經歷，唔小心自己幻想嘅啫，連結咗。咁始終都啱啱屋企都唔係啱啱都今年啦，香港屋企發生咗咁大嘅事，我連諗到，我唔夠膽再幻想失去親人、失去性命喺火場幾恐怖嗰個情況，我已經唔夠膽再諗落去，我淨係諗錢。大半世人供一層居屋200幾萬。嗰度4座7座，應該就睇翻應該有4座都係 total loss 㗎啦。我用 AI 計過幾十億，大半世人嘅嘢，因為層樓就係大半世人嚟㗎。因為我屋企人買樓就係咁㗎啦，我屋企人係靠買樓發達，同樣地佢嘅一切都去咗層樓度。冇睇，咁當然唔真係唔關我事，我冇資格去共情，但係我就係感同身受。唔知同邊個講，因為其實我嘅同事都覺得好唔開心啊咁樣，咁但係我同事相對理性啲，咁而非同事嗱喺度講明，我嘅同事係我最好嘅朋友之一嚟。但係始終大家都做嘢，好難同佢哋傾下偈。跟住我其他嘅朋友移晒民啦，去晒英國啦，冇人同我講，冇人同我傾下，就不停咁碌 flag 嘅。我有冇串錯讀錯都唔知。不停咁碌，不停咁碌。越來越唔開心，亦都越來越嬲，因為亡軍嘅事啦。咁啊，跟住之後就講咗呢樣啦。咁最後坦白講，佢錄呢個片係純粹係想俾自己心理舒緩下，所以大家真係唔使睇，千祈唔好睇。但係假如你睇到呢度咧，我想講經歷過我屋企人嘅事。亦都經歷過呢個，估唔到香港會有可以俾到各國領袖教宗去祝福嘅慘劇，呢樣嘢真係唔想有嘅。香港竟然發生呢啲咁嘅事，呢個2025年，又或者我作為一個46歲嘅人，呢幾十年嘅香港發生咩事？我成日都講笑講句嘅，以前啲老人家成日同我講，你班友食鹽多過我，同食鹽多過你食米啦。我有咩未經歷過？制水嘅嗰天災人禍經歷過。我諗我哋呢啲40幾歲嘅人，應該而家有，當我哋去到老嘅時候，到我有資格指住人哋個頭講，我哋有咩經歷未經歷過啊？疫情經歷過啊，而家連一個咁大嘅人禍都經歷過啊，我自己都有咩未經歷過啊？好窮又經歷過啊，
如果識我嘅人都明白我而家咩情況，有經歷過啊。放心，呢個咩情況係正面嘅，唔係負面嘅，只不過係公開 channel 唔想講啫。識我嘅人都明㗎。有咩高山低谷啊咁嗰啲，但係香港人真係發生咩事？香港發生咩事？我知㗎，知。仲有一個死港豬，仲有一個上大陸玩嘅死港豬，兩面嘅嘢我都睇過。咁當然啦，我作為一個冇讀過書嘅中四生，唔會睇得好透啦。但係呢啲我都經歷，所以經歷過咁多嘢，我想講就係，你話我衰，你話我淨係識貪威識食，你話我咩都好，我認啊。我亦都建議大家咁做。有啲嘢你哋改變唔到。香港唔會，唔係一定有正面嘅嘢嘅，但係整體嘅大環境一定係只會向下。你點都阻唔到，你點都救唔到，救咗自己先。食得一餐得一餐，玩得一次得一次，朋友見得一次得一次，去到一次旅行就去多次旅行。當某一日學返嗰套戲講啦，你要落車嘅時候，每個人都會遺憾。我相信你有1000年命先死，你死嗰刻你都會有無限大嘅遺憾。但係希望你落車嘅時候，你嘅遺憾少得一件，得一件啦。最後始終都係牽涉呢次人禍啦，咁我都必須要講就係願離去嘅安息，願還在這裏嘅平安。如果可以嘅，盡量令自己開心啲，好難，係好難嘅。話揾朋友傾喎，話去個旅行散下心喎，好難嘅我明，但係都要做嘅，都要繼續活落去㗎，聽日都要返工㗎。咁係咁啦，唔好意思阻咗大家咁耐網絡嘅時間。喺適當嘅時候，我會開始做返肥特敗家實錄嘅嘢㗎啦。咁但係我相信大家而家都唔係時候，咁就係咁，再見。